年紀越嚟越大，有好多回憶嘅嘢咧，其實都累積咗好多啦，都驚住如果再唔寫咧，可能自己都唔記得啦，比較可惜嘅。舊年開始就下決心寫呢本書咯。趟龍門內外，趟龍門係乜嘢呢？喺一啲沿海地區，特別係廣州西關啊，有啲富戶佢哋嗰個門係好講究嘅，基本上係有3層啦。第一層咧就係普通嘅門啦，但係第2層咧就係即係通風嘅，佢係有啲橫槓咁樣可以趟嚟趟去嘅，咁啊所以叫趟龍。咁啊第3層咧就係又係好似實木咁樣嘅門。呢啲門咧一嚟咧佢就可以通風啦，二來又可以防盜，另外仲可以防火嘅。咁亦都係象徵我哋個國門啊，可以開開合合咁樣樣，當中就會經歷好多嘅歷史，亦有好多故事。咁我其實就集中寫一個家族啦，可以講係喺呢個趟龍門嗰度走出嚟，就翻去幾代人佢哋嘅經歷，喺唔同嘅歷史轉折嘅時期係點樣自處嘅。咁我自己記憶中咧，個家族係好大咯，嗰啲姑婆咧都有成36個。咁我成日都即係覺得屋企啲點解咁多親戚嘅咧，黐張咁轉，即係因為佢哋係好大嘅家族。我媽咪嘅曾祖父咧，其實佢有7個太太，比大紅燈籠仲勁。當然我唔係話照將呢啲歷史搬入小説啦，即係會係有一個重新嘅提煉咗。我覺得係應該講翻呢啲嘢，等大家都知道啊。其實咧，我哋香港係好多方面都係繼承咗嶺南文化啦，我哋自己唔係好覺啫嘛。廣州本來都係一個嶺南文化嘅大城市啊，但係佢哋經歷好多嘅歷史轉折咧，有啲好似慢慢即係冇咗，依家又重新翻嚟。嶺南文化咧，其實咧就係粵港澳地區流行嘅傳統嘅文化啦，好似包括我哋有呢個粵曲啦、南音啦、粵語都係啦嚇。以前嘅粵語歌啊、賽龍奪錦啊、漁舟晚唱啊，嗰啲都係廣東音樂嚟㗎嘛。咁另外咧就係好似呢啲建築啦，嶺南庭園咧，佢哋係好科學㗎，佢嗰個設計，通風啦，又會防濕啊，窗啊門啊都好講究㗎。當然我哋嘅嶺南飲食咧都係好出名㗎，所以我呢個書都寫到即係譬如食艇仔粥咁樣樣，當時係好講究嘅。荔枝灣嗰度旁邊就起咗呢啲大屋，就叫做西關大屋。其實有好多船咧，好似我哋避風塘咁賣粥啊，新鮮嗰啲鯇魚啊，同埋好多配料啊，咁啊即時喺船上煮嚟賣咁樣樣。呢啲飲食文化咧就係嶺南特有嘅。兒童文學其實係一個幾偉大嘅事業嘅。雖然好似好簡單，但係佢即係培養好多代人。我媽咪咧就係一個香港嘅兒童文學嘅開創者，可以講，因為佢係做咗第一本兒童文學雜誌。佢嗰時仲係喺香港大學寄讀嘅一個寄讀生，處於呢個抗戰時期啊。星期日啦，咁就去小童葵基會，嗰時啱啱成立，打仗啊嘛，有啲細路仔都冇咗家庭啦，咁佢就係幫嗰啲街童講故仔。成日講嚟講去都係啲外國啊、中國嗰啲好早期嗰啲童話，咁佢後尾不如自己寫啦咁佢就有一個教授去 support 佢嘅，做咗第一本香港兒童文學雜誌叫《新兒童》。林燕妮啊、黃霑啊都係佢嘅讀者嚟嘅。後尾我見到黃霑就一路同我講話，佢好中意我媽咪嗰本書嘅。佢真係有好多嘅作者啦，畫家都係有一個好老嘅畫家叫江啟明。佢就話俾我聽，佢點解會畫畫呢？就因為佢參加咗新兒童嗰時嘅繪畫比賽，得咗名次。嗰時嗰本雜誌甚至連呢個豐子愷都好 support 嘅。佢寫咗一篇文章話，佢成日同佢個女咧就爭睇呢本書嘅，對我都幾大咯影響。反而我啲仔女會睇我啲兒童文學多啲咯。有啲我係用佢哋嘅故事嚟寫噶嘛，我啲仔女就話：誒呢啲有我哋版權嘅喎咁啊！寫咗首詩講我個女嗰時甩咗隻牙啊，拎個花盆嚟種咗咧就生翻啲真牙，就俾阿婆唔使鑲假牙。係你諗唔到嘅，一個細仔諗啲嘢。
佢睇書好有興趣嘅，咁佢依家都成日介紹俾我睇台灣出嗰本得獎嘅作品咯，《台灣漫遊錄》咯嚇，模仿一個300年嘅一個日本嘅作家去到台灣咁寫嘅，關於台灣嘅飲食文化啊、環境啊咁。寫得好清新嘅，即就算而家睇嚟都好清新。咁另外就係睇一啲大陸作家嘅作品啦嚇。咁我都係即係比較中意莫言嘅，識咗佢好耐啦嚇。佢即係用詞咧就係一般人我諗係唔會用得到㗎。咁佢又有呢個鄉土氣息啦嚇。咁同埋佢有好多隱喻嘅嘢，用啲動物嚟隱喻啲人。咁佢直到最近嗰個寫一本係關於呢個民間傳奇，用一啲民間故事去睇下而家呢個世界係點，好似一個照妖鏡咁照出嚟，將一個真實同呢個魔幻咧，即係好想像嘅、好神奇嘅嘢咁樣樣，即係結合起嚟咯。文字嘅閱讀其實係任何一種媒體都代替唔到㗎，所以一定要佢哋係要必須去掌握呢個閱讀能力㗎。做嘢你就要有工具，咁你有工具你要指揮掂佢㗎嘛，即係你用 AI 嘅時候，你更需要閱讀，你一定要嗰個文字能力好好，理解同埋表達都會好好。